我係樹熊公子啊！估唔到緣盡70強啦，好多謝大家嘅支持。大家所有嘅留言我都收到。咁我當然知道啦，唱歌絕對唔係我強項，咁所以喺唱歌方面咧，我係有好多不足嘅。咁亦都唔係即係話一年半載或者幾個月可以改善得晒。咁但係自己一路都好中意音樂，咁亦都好中意唱歌，亦都有創作歌曲。咁所以希望係咯，有音樂嘅旅程可以繼續行啦。咁多謝大家支持，我好唔捨得。其實頭先最唔捨得係我喺台上面咧，大家見到我冇喊，即係冇話好傷心，但係反而係返到去休息室嘅時候啦，見到成班同事係咯，即係一齊即係為我鼓掌啊，一齊俾鼓勵我啊，嗰個哇！我突然間係眼濕濕嘅，係啊，跟住我又但係控制住自己，咁所以好開心。我覺得成個旅程係好開心，可以同呢班同事一齊去參加。同事們，你哋加油啊！動物園嘅動物。